就為你老豆，我先要佢死。到而家呢個地步，我冇法唔講真話噶啦。其實佢唔係我個仔嚟噶，你要殺佢啦，放過我啦嚇！你唔係咁講嘢嘛，老豆？係真噶，我行船3年，去嗰陣時冇你，翻嚟你老母抱住你啦。咁邊個先係我真正嘅老豆我真過晒噶啦，成20幾年友誼啊！食屎狗，食屎狗啊！係，快啲過嚟！哎呀，咩事？快啲同我響警，快啲同我響警鐘啦！係啊，文迪酒家嘛，係。你點知㗎？阿頭，我發現佢喺個士多度出現啊！但係你當緊更㗎喎，又點會喺你老豆間士多咧？係我阿爸打電話嚟通知我嘅啊！你有冇無線電話？你老豆又點樣通知你啊？唔係，就係咧咁嘅，我阿爸咧就發現咗佢，咁就打電話嚟 office 嗰度咧。咩啊？哇！點解你喺度㗎？我點解喺度㗎？你唔好扮晒嘢啊你！哎呀，一定係醫生話我嗰啲突發性嘅心臟麻痹症。佢隨時暈㗎。你有冇去過佢老豆間士多？冇啊！你仲講大話嘅？你明明將我兩父子用電線燈膽炸起，仲逼我哋食老鼠藥。你咁乜你在場咩？我即係咁我哋父子咧就關係非常之好嘅，父子情深，咁責佢即係責我咯，係嘛？叫你老豆嚟對證啊！係咯，揾你老豆嚟啊！我同佢脱離咗父子關係咯噃。咁父子情深都要脱離父子關係，呢實在太不孝啦！唔係咧，我哋嘅關係咧就唔好再講關係啦！我哋嘅關係。你再講咩關係咧？我就同你阿媽發生超友誼關係。你翻去睇下醫生先啦。喂，我老豆20幾個，阿媽得1個啫，排隊未輪到你啊！